今日同爸爸煲花膠雞湯，因為家姐喺香港帶咗花膠過嚟。好味，你試下咧。我哋首先煲滾一煲水，再加啲豬頸骨同埋雞骨嚟熬個湯。你中意嘅藥都可以用其他骨嘅。煲佢一個鐘，等佢出味。而熬緊湯咧，又可以切細啲花膠，亦都切細埋啲雞。再加鹽、豉油同胡椒粉嚟醃下啲雞。加啲生粉水同油嚟鎖實啲水分。一個鐘後就可以閂細啲火，同埋片咁面上面啲油。再撈起啲骨，然後放埋一邊，再慢慢一啲咁放啲雞水梅黐住，加啲鹽、老抽同胡椒粉嚟調嘅味，再攪勻佢，用啲薑汁嚟餵下啲花膠嚟辟咗啲腥味，再加埋落啲湯度，再慢慢加啲生粉水落啲湯度，你想結身啲就加多啲，冇咁結就加少啲，再加啲麻油咧又食得啦，希望你哋都一樣咁中意食啦。啊？甜嗎？鮮甜。嗯，好味。